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三藏大師啊！我今日想同大家講嘅嘢呢係觀音兵啊！唔知大家知唔知觀音兵其實都有分好多個種類嘅呢？有哨兵啦、伙食兵啦、運輸兵啦、水兵啦等等啦。不過最犀利嗰隻兵咯，叫做騎兵啦。咁顧名思義呢係可以騎噶啦。咁我今日呢就想分享一個觀音兵嘅偉大愛情故事啊！話說大師啊有一個由細識到大嘅好朋友啊，咁我當佢大佬咁樣噶啦。咁我個朋友呢，當年就識咗一個女仔啦。咁以我所知呢，當年個女仔呢係想要佢幫佢買啲嘢呢，咁就同咗佢一齊啦。咁買完冇幾耐之後呢，呢個女仔呢就話要嫁去外國。咁我 friend 當時聽到就好唔開心啦，成日都喺度發脾氣。咁好啦，個女仔過咗外國之後呢，咁就話同個老公離婚喎。跟住咧，大生有小朋友咧，就帶埋個小朋友翻嚟香港啦。咁我 friend 咧就好開心啦，咁可以見翻佢啦。咁啊，當正佢個仔係自己個仔咁湊添。咁條女咧就話要翻香港裝修翻間屋啦。咁我 friend 聽到咧就出錢出力幫手嗰啲啦。咁裝修完之後冇耐咧，條女又話可以翻外國度住喎。其實我懷疑條女咧係想我 friend 幫佢間屋裝修咯。咁佢哋係手仔冇拖過啦，嘴仔都冇寫過。我個 friend 咧應該使咗啲錢喺嗰條女身上，應該50至100萬不等噶啦。咁當時我哋班 friend 咧都成日屌佢唔好咁戇鳩噶啦，即係唔知條女當佢係水魚，點解你都可以繼續咁樣落去嘅咧？但係之後佢一句答埋嚟咧，我哋即刻冇聲出。佢話值唔值唔係你哋講嘅，係我講嘅，我覺得值咪得咯。哇！我聽到之後咧，我真係唔知點樣反駁佢。以我所知咧，佢依家仲話供緊條女喺外國讀書咯。佢真係一個超級大慈善家。最後我想喺度同我大佬講嘅，其實我都好想讀書啊！你可唔可以供埋我啊？最多俾隻手仔你拖下。咁最後咧，如果有女仔有興趣想識佢咧，歡迎聯絡我，我會介紹佢俾你嘅。佢係一個超級好男人嚟嘅，我哋同佢。